哇，我覺得咧，我根本就唔喺中山啊，更加唔會係喺三鄉咯。我細個咧就已經聽過中山溫泉啦，一定係一間又舊又老嘅溫泉酒店啊！我一嚟到咧真係嚇親我，原來咧佢23年已經全面翻新晒，所以咧睇落去好似一間全新嘅酒店咁啊！同埋咧，而家中山搞緊酒店服務行業技能競賽，我帶大家去睇下。今日咧就啱啱喺香港翻嚟中山，就即刻嚟到中山嘅三鄉浸溫泉啦！唔知呢度吃喝玩樂得唔得嘅咧？跟住鏡頭睇下。先來個自助餐，我唔客氣啦。環境真不錯。哇，原來出邊仲有燒烤㗎。Hello。啊，對，我嗰個證件喺車度喎，嗰個。手機上面有冇相啊？哦，都可以。係散貼嗰啲都可以。哦，好。需要你同醫生落低。好，唔該晒。我怪叫唔該。哇，好闊喎！我咪要轉好多次身先至可以轉到過去你嗰度咯。幾好喎！喂，出面有一個露台嚟㗎，我哋去溫泉區睇下。哦，第一時間咧，我唔係想拍視頻啊，我想自己喺度影夜景啊！你唔好阻住我啦，我要影夜景，好靚啊呢度。喂，佢呢度好好㗎，就算咧你聽朝早退咗房之後咧，都可以玩到咧夜晚黑嘅6點鐘㗎。喂，嗰度有滑滑梯㗎，咖啡池，睇下聞下有冇咖啡味嘅先。啊，我嗰次咧喺雲南嗰度咧有玫瑰花池㗎，跟住咧仲有啲玫瑰花葉，好靚㗎。呢個好啊，呢個私隱度夠高啊。咦，附近啲嘢我都去勻晒咯喎，因為中山嗰啲文旅景點嚟㗎，全部都可以帶我哋啲朋友仔去玩啊 ！Summer Party 啊，我都想咧生翻個帶佢嚟玩啊！呢度真係幾好玩㗎，小朋友嚟值得推薦。同埋咧，而家中山搞緊香山工匠杯中澳灣區酒店服務行業技能競賽，佢哋咧而家為咗比賽咧，所以好努力咁喺度練習緊啊！成個咧中山同澳門咧都有好多酒店咧參加比賽㗎。今日朝頭早咧冇乜人啊，我就喺呢度咧濕蒸乾蒸，同埋浸埋溫泉添啊！我真係可以玩夠成日啊！聽講咧有自帶溫泉嘅別墅啊，我而家要去睇下。唔制，我下次要去嗰間，我唔住呢間。好正啊！自己間房有埋乾濕蒸啊，阿老公，下次一定要嚟呢間。喂，唔細啊，呢邊大好多啊！哇，呢邊仲可以招呼客人啊，浸完溫泉仲可以喺度嘆下。喂，真係好正啊！喂，睇唔出係10幾年啊呢度，一係今晚住得。